以下嚟講就講蘇跑，咁就呢個蘇跑呢就係 DIY 嘅，咁佢最大個特色呢就係正常剃鬚，側邊呢就有呢個鏡頭，背脊呢就呢度開關呢個 reset，咁佢個充電呢就係 USB Type C 充電，咁嗰個操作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咁我哋首先呢就打開左邊，咁就開關。咁記得就輕力少少啊，始終呢啲係 DIY 鏡頭。咁大家見到呢度呢，就有個紅色嘅燈，咁就係我哋嗰個攝像頭嘅模組啦。然後我哋呢就喺 WiFi 設定呢連接嗰個入邊嗰個 AP 嘅熱點，咁就記得所有權限都俾佢啦。咁就可以稍後呢先駁翻去路由器嘅，咁我哋就撳取消。如果改密碼呢，就可以稍後再改，咁就可以即時睇到個畫面嘅啦。咁就佢呢個蘇跑呢，就內置32GB 嘅，咁就大家要留意呢，就呢個就唔防水啊。咁啊，作為一個偽裝嘅攝像頭嚟講呢，佢性價比非常高，咁就歡迎大家選購。